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蒜蓉蒸蝦，我哋嘅材料呢就有大隻嘅蝦啦，一磚嘅豆腐、蒜蓉、葱粒、辣椒粒同埋薑粒。材料呢就好簡單噶啦，咁亦都好容易煮噶喎。嗱，啲蝦買返嚟呢，我哋呢就用啲豆粉水啊，洗乾淨佢，抹乾水。今次我揀呢啲大隻嘅蝦啦，咁我哋今次呢就唔愛個頭啦，我哋呢就喺個頭嗰度呢就剪開佢。咁個頭唔好抌喎，我哋愛嚟整蝦湯噶。咁呢跟住啲腳呢同佢剪咗佢，啲腸呢我哋就好容易可以咁樣掹咗佢出嚟噶啦。嗱，今次我就愛嚟蒸嘅，所以我哋喺中間呢度呢同佢剪開佢。嗱，後邊嗰個蝦槍呢，我哋剪埋佢，咁嗰個蝦呢就可以咁樣分開一半噶啦。但係蒸嘅時候呢，佢好容易呢就會捲起，所以我哋喺兩邊呢就同佢每一邊呢同佢剪細咁樣剪一刀，咁佢蒸熟呢，佢就唔會成個攣起噶啦。我哋嘅調味料呢，我哋將啲薑粒啦，辣椒粒啦，同埋呢蒜蓉呢，咁我哋再加1匙羹嘅蠔油，1匙羹嘅老抽，再加1匙羹嘅麻油，2匙羹到啦嘅紹興酒，撈勻佢就得啦。我哋將啲豆腐呢咁樣切開佢一片片，就鋪喺個碟底度，然後呢就將啲蝦呢就放上去。跟住將我哋嘅調味料呢，就係鋪上面啦，跟住呢，就揾保鮮紙包住，煲好嘅滾水就放落去蒸啦。約莫呢，就係蒸8分鐘到啦。嗱，蒸完啦，我哋睇下先，哇，好香啊！跟住我哋將多餘嘅水就倒咗佢啦，煲滾啲油呢，我哋落啲呢，就係蒜蓉去爆香佢先。跟住再落埋啲葱粒，爆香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葱啊、蒜蓉嘅油呢就淋上面啦。咁簡單咁快手嘅蒜蓉蒸蝦就煮好啦，愛嚟宴客啊，一流噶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